又見到我啦，係咪啊 Maggie 姨姨啦？今日我咧就會分享時令糯米飯，好正嘅。不過咧，想知道咧點樣整法，就留意我呢條片啦。咁首先咧 ，Maggie 姨咧就會先處理啲咩先咧？就瑤柱咧，咁我琴日浸咗啦，咁啊仲有呢個係臘肉，呢個臘肉係咪好靚啊？好均勻啊！咁首先咧，呢兩樣嘢咧，我就會攞去蒸嘅。咁我就會先放喺蒸籠呢度蒸咗先，先處理呢兩樣嘢先。大概預佢蒸25分鐘啦，係咯，或30分鐘內啦。OK。好啦，而家咧就處理啲配料先。咁而家咧就首先咧，我哋咧就將啲臘腸咧，我就會浸咗啦。浸咗咧就呢度有啲衣咧，咁所以我哋就搣咗佢啦，係啦，搣咗佢。好易啫，浸一浸佢就會可以成個搣咗佢出嚟㗎啦。所以你平時咧就唔係整糯米飯啲臘腸咧，你都可以浸咗佢，去咗啲衣，咁啊食得健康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將佢切粒，咁樣將佢切粒粒。完啦，好啦，跟住咧啲冬菇咧，我攞咗6粒啦，係咯，臘腸頭先嗰2條，咁我就又係尋日係啦浸咗，咁啊而家咧就開始將佢切粒，係啦，切咗佢再打橫切翻粒佢咯。OK， 處理嗰啲材料之後咧，咁咧我哋咧就將啲糯米去蒸。咁啲糯米就要浸4個鐘，係啦，浸咗4個鐘之後咧，就平均水分就隔咗佢。然之後咧，如果你屋企有蒸籠，可以用蒸籠；冇蒸籠，好似我咁用個碟。咁咧，我今次做法咧就唔係喺個鑊度生炒啦。咁好啦，呢度咧就水滾啦。好啦，放落去，吸翻蓋，蒸25分鐘至30分鐘。好啦，啲臘肉蒸好咗，咁我就將佢切，哇，好香啊啲臘肉。嗱，呢啲汁唔好倒啊，正嘢嚟嘅喎，陣間要用啊。咁啊，可以將佢切粒粒。點解要蒸咗你哋炒咧？唔係生嚟炒咧？因為驚佢咧炒嗰時唔係好熟啊，所以啲肉咧蒸咗佢就會好啲。好香啊！好啦，睇下先，哇！哇，好靚啊！見唔見到粒粒都好靚啊？試下先。好軟韌，同埋咧唔爛，係啦，啱啱好，好似你炒飯咁樣啊，正。加啲油先，而家整先開始炒啦。
好啦，上碟。哇，好靚，又香。最後呢 part 我嘅花生米，我係現成買嘅啲花生米。跟住就放少少蛋花。跟住最後放少少葱花落去，中意芫茜嘅都可以加啲芫茜啦。搞掂 Maggie 姨姨嘅傑作成品時令瑤柱糯米飯。